Hello，大家好啊！又係收睇我哋嘅達摩賽馬頻道啊！記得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仔，快啲訂閱我哋頻道啦！咁啊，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啦，因為我哋會準時幫大家揾一啲心水爛馬，幫大家繼續揾錢嘅。咁啊，上期心水啊，冇問題啊！咁啊，大報喜啊！咁啊，中咗隻32倍嘅 Win 啊，冷馬 Win 添啊，係啊，大家冇睇錯。咁啊，可以睇睇呢條飛啦。咁我覺得就用咗呢個俏眼光嚟做膽啦。咁就真係好可惜啦，因為其實咧隻7號咧俏眼光同5號呢隻價值鏈傳承咧都係差啲嘅啫，差個鼻位嘅啫。係啊，你見到佢差0.03秒咯。係啊，咁點解我咁樣講？因為其實咧7號搭4號嗰條正 Q 咧係排88倍嘅，咁所以話咧其實我呢度40蚊注嘅話咧，我差少少計埋2條位置 Q， 我係收4000幾蚊嘅。但係好可惜，依家淨係收翻2條嘅位置 Q 啦。咁但係都冇問題嘅，咁啊都係叫正數啦。你見到個投注同埋贏錢嗰方面，咁啊有聽到嘅朋友仔希望你哋都見到我哋呢啲冷馬提供，亦都可以幫到你哋揾到一啲心水冷馬啦，令到你哋可以提升到中馬嘅機會率啦。咁希望我哋繼續可以延續，我哋繼續嚟緊心水，繼續幫大家揾一啲冷馬嘅提供嘅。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即刻講一講今日嘅心水馬匹係講邊幾隻啦。好，第一隻啦，就係會講呢個頭場4班12啊，呢隻8號嘅彩虹七色啊。咁啊呢隻馬點解要講一講佢咧？咁啊講一講先啦。咁啊呢隻馬咧，其實今季咧就係首次縮程嘅。咁其實咧，我哋再睇翻佢上季啦。其實上季咧佢都係初出嘅啫，4月嘅時候。咁啊，但係佢初出嘅時候咧，一路都係報緊啲1200啊，全部都係1200嘅。咁啊都跑得唔錯嘅。咁啊有一個第2啦，有2個第3啦。其實呢隻馬跑1200係都唔差嘅。咁咧，跟住即係唞完季之後咧，試咗2課習之後就再出啦。但係再出之後咧，就冇再跑過1200喎，跑咗4次都係1400嘅，係啦。咁即係成績唔係咁好啦。當然，因為佢呢隻馬本身都係跑1200，咁可能佢報1400，我覺得實情我都係覺得佢為咗搏減分嘅啫。咁去到今次啦，咁個分數減到差唔多啦，咁差而家45分左右啦。咁個榜又唔會太重喎。咁咁啱今次啦，咁跑私家3欄。抽到個食糊檔啦，咁3檔，所以呢個部署其實都係幾好噶啦。加上咧，其實佢啱啱先咧1月份嘅時候咧有課試習喎，都係跑1200嘅草地嘅。好啦，咁我哋睇睇條片先，睇睇嗰課試習係點樣先。咁其實咧呢度咧呢係7隻馬跑啦，咁你見到5號集雙呢個咧綠色衫呢隻就係今次嘅彩虹七色啦。咁佢出閘嘅時候都迅速嘅，冇話點樣墮後嘅。咁去翻中游嘅時候咧，中段嘅時候咧，佢又追翻上嚟喎。咁跑到最外碟呢隻綠色呢隻就係呢隻彩虹七色啦。咁咧其實咧佢衝翻上嚟嘅時候咧，佢直路呢個衝刺嘅力量咧都係相當之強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佢衝落去嘅時候，其實再避咧，隻馬其實都好肯去追咧，甚至乎其實嗰個鬥心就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其實佢啱啱贏呢隻黃色衫呢隻咧係咩嚟嘅咧？呢隻我哋睇睇啊，呢隻係同德威。大家如果有記性嘅話咧，可以記得翻啊。呢隻同德威其實咧就係1月28號啱啱先1月28號嗰日先贏完嘅啫。咁而呢一隻同德威對上嗰課試習就係 exactly。1月12號呢一課習啦，咁同呢隻彩虹七色跑啦，咁但係之後佢跑千樂啦，咁但係其實佢跑完呢課習之後，試完呢課習之後再出咧，就已經贏咗噶啦。咁所以趙稱咧，今次咧，咁我哋啱啱星期2啦，而家晏晝咁見到個賠率，其實呢隻馬喺賠率方面上面咧，都係有啲支持飛喎。咁所以咧，我哋都覺得呢一隻彩虹七色啦，咁我睇完呢課試習啦，其實佢嗰個。真係跑翻佢自己嘅首半路程係1200米啦，就1400要減好晒分啦，咁先至相當部署係呢一場賽事再出嘅，先至出呢個1200啦。再加上其實佢今次配咧係配何澤堯啦，咁啱啱先4歲經典馬香港經典一哩賽何澤堯騎嗰隻小鳥天堂騎得咁出色，呢排都叫有啲表現啦。咁所以頭場咧，我哋會揀呢隻彩虹七色何澤堯騎呢隻嘅作為心水馬嘅，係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譬如可能係一啲孖寶嘅投注啦，咁可以下射落去啦。咁都係或者係一啲 win pay 甚至乎攞嚟做膽，好似我哋頭先嗰條飛咁樣連人位置 Q， 係啦，咁樣都可以做得到嘅。好，咁第2場啦，咁第2場會揀邊一隻咧？好，第2場啦，你會見到咧有3隻馬喎，咁有綠色嘅藍色咩事咧？咁我哋先講先。咁咧今場咧我哋就會俾一隻冷馬嘅，係啦，咁呢隻
又係新馬，達摩好似好中意講啲新馬喎。咁但係達摩嘅新馬其實都唔差㗎喎。次次觀察完啲新馬最近幾次啦，咁啲新馬都乖乖地聽聽話話啦，季中咁新馬又搏到有力啦，咁大家自不然咁有啲賠率咁殺食下嘅。咁我先講一講啦，今次呢個8場啦，2班1200米嘅，咁呢隻初出馬預跑得12號啊。咁點解會揀佢咧？其實就係主要都係佢最近呢兩課試集都係相當之勁咯。咁真係佢好有機會係一出即勝嘅，又係嗰啲新馬一出即勝啦。但係我自己就比較保守少少嘅，咁就會貼咗佢為藍色啦，即係可能係啲 pace 馬先穩陣，因為有陣時咧就可能未夠成熟可能出到賽嘅時候會有啲驚怯場都唔定嘅。咁但係事關呢一隻馬嗰個試集啦，個狀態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準備功夫咧都係相當之完整嘅。咁睇翻咧最近呢兩個試集啦，其實佢都係交出咗一次第一啦，一次第二啦，係咪？咁其實谷草嘅試集，佢呢一次谷咗咧，即係前次呢次咧，可以話係一放而回嘅，佢嘅速度都係相當之高嘅。我哋睇一睇條片先。好，2號排位呢隻咧就係我哋嘅預跑得啦，你見到灰色衫呢隻係啦，呢一隻2號馬啦。咁其實佢出閘嘅時候咧都係好迅速嘅，咁已經好乖巧咁樣霸到個頭位啦，好積極咁去爭取到啲有利嘅位置噶啦。咁我哋再睇睇最後衝刺嘅時間啦。直路衝刺嘅時候咧，其實佢一路推落去嘅時候咧，佢都唔使揮鞭嘅。但係後邊啲馬咧有啲追趕不及嘅時候咧，佢哋都係要揮兩下咁樣先追近少少。但係其實佢呢隻馬係基本上一放而回嘅。OK，咁你又會話啦，佢同緊啲咩馬跑啊？上次之前達摩都有講過，呢兩隻馬赤海呢啲未跑過啦。價值鏈傳承就 exactly 就係我啱啱先上次貼嗰32倍嗰隻新馬啦，係啦。OK，咁都不足為患嘅。咁我哋再睇一睇啦。啱啱1200米試集先嚟集呢個23號1月23號嗰度試緊啲咩集咧？同緊啲咩馬跑咧？瑞勝人生有睇到嗰個訪問啦，都見到潘頓話 terrible， 揀咗隻瑞勝人生，冇揀隻小鳥天堂，真係慘啦佢，而家易咗手添，之後嘅小鳥天堂都係學習要騎，潘頓又少咗隻揾食馬啦。但係我哋睇翻，其實呢個預跑得贏緊咩馬咧？贏緊係逍遙人生喎，逍遙人生冇錯啦，又係啱啱先2月1號嗰次啦。其實呢隻馬咧就係出完去試完呢個集之後。就係又係跑咗即刻出賽啦！2月1號呢次，即刻贏喎。但係呢隻逍遙人生贏緊啲咩馬？喂，醒目高球賢者威風呢啲喎，其實醒目高球呢啲都係高質馬嚟㗎。你睇下佢出賽呢啲全部都係上名嘅，所以都係好高質嘅馬嚟嘅。呢隻逍遙人生再出啦，試完嗰課集都係贏啦，一出即勝啦。所以我哋照稱呢一隻預跑得贏埋呢個逍遙人生。當然啦，你今次跑2班咁但係其實佢都係緊輸呢隻瑞勝人生嘅啫。嗰課試集真係由頭打到落尾，去到最後100米先至輸俾呢個瑞勝人生冚過。但係其實佢輸係因為佢晾住就咁鬥住隻馬啫，佢都推都冇推過嘅。係啦，呢隻馬推都冇推過。所以其實半上嚟講咧，其實呢隻馬預跑得個狀態真係非常之唔錯嘅。以現時而家10倍嘅賠率咧，我會推薦呢一隻為我哋今場2班嘅冷馬會算啦。係啦。好啦，即係講點解有兩隻綠色咗嘅咧？其實咧就係咁樣嘅。事關咧，其實我哋之前都有同大家提及過噶啦，就係有個8萬挑戰賽噶啦，係啦。其實依家現時咧嗰個評分咧最高分就係呢個至尊貴寶啦。之後你會見到第2名嘅安康萬里同埋風雲武士咧都係同分嘅。但係最後尾去截止嘅就係2月4號星期3呢一場啦。即係換句説話講，聽日佢哋跑完邊個最高分就可以攞到呢個8萬挑戰賽呢個獎金噶啦。所以依家我哋會睇咗第3、第7、第8場嘅馬，大家都要可以俾多個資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其實就係呢啲馬匹都係仲係有機會去角逐呢個8萬挑戰杯呢個獎金嘅，係啦。喜蓮勇敢風雲武士安康萬里同埋至尊貴寶嘅。係啦，好啦，所以咧，大家咧都要留意住啦。呢個第8場啦，呢個2號嘅風雲武士啦，至尊貴寶啦，同埋第7場嘅呢個安康萬里啦，仲有第3場嘅呢個喜蓮勇敢嘅呢幾隻馬咧，都係仲有機會去角逐呢個8萬挑戰杯呢個獎金嘅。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就要留意下，因為佢哋都係會有機會係搏殺
去攞到100萬嘅，幫呢個馬房同埋呢個當呢個馬主嘅，係啦。咁啊，所以大家要小心注意啦。好啦，咁記得訂閱過我哋頻道啦，我哋一定會下次繼續為大家提供一啲心水冷馬啦，咁甚至乎有啲心水馬去幫大家繼續贏錢嘅。咁啊，